嗨，新嘅一年又係一個新開始。呢個時候我真係好想分享，就係有關於全世界都好有興趣嘅運氣提升呢一樣嘢。而處於呢個低潮期嘅人呢，最想聽到嘅一定會係究竟我哋可以做啲咩去轉運？究竟點樣先至可以令到運氣提升呢？特別係當我哋狀態唔好嘅時候，其實好難去做到人哋口講嘅高能量活動。例如好多人會叫你去做運動啦，出多啲汗啦，甚至係同一啲高能量嘅人咧相處多啲嘅。所以今次咧，我決定分享5個係我哋自己就可以做到，而且非常之簡單嘅增運小方法。好多人都覺得運氣係天生嘅，喺我眼中咧，其實運氣咧係絕對可以後天練成，而且佢仲係一種技能。而家就偷偷地話俾你知啦。我哋開始，第一就係我哋會好好運用我哋嘅沖涼時間。水咧呢個能量其實佢用嚟轉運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，由遠古時代嘅一啲儀式咧，其實佢哋都已經好着重去用水去做一個工具嘅。例如係BB 嘅洗禮啦，都會用到水啦；觀音需要用到嘅花水啦，甚至係碌柚葉沖涼，其實等等呢啲嘅儀式咧，都好需要用水去做一個轉運嘅工具嘅。因為當你用上水嘅時候，你會發覺有一種好似重新嚟過，洗走咗一啲唔好嘅嘢，就到呢一個嘅洗禮咧，好似即將會有好事發生一樣咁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善用水呢個能量。而平時咧，我哋可以最大面積去接觸水呢個能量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自己沖涼嘅時候啦。冇錯，係一定要自己沖涼先至會有用嘅。而我都知道大部分朋友喺沖涼嘅時候咧，都會選擇去聽歌啦，又或者係聽電台啦、睇戲啦等等嘅。當我哋沖涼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似幫我哋身體做清洗啦，又或者轉運嘅一個動作咁樣嘅。所以你必須要留意一下，你究竟聽緊咩類型嘅歌？你聽緊咩類型嘅故仔呢？因為你試諗下，返咗一日工啦，受咗好多氣，接觸咗好多人，甚至吸收咗好多唔同嘅能量。而呢個時候沖涼就係要洗走唔屬於你嘅能量，唔屬於你嘅嘢。但係如果你播緊一啲悲傷嘅歌、恐怖嘅電台，聽緊一啲鬼故，當你係一個咁充滿恐懼而且悲傷嘅情況底下，你覺得你嘅沖涼做唔做到一個清洗嘅動作呢？所以當你去揀聽一啲嘅歌嘅時候呢，希望你可以選擇聽一啲聽完之後你會朝氣勃勃嘅歌啦，你覺得會有希望嘅歌啦，甚至你覺得係 relax 放鬆嘅歌都可以。如果你未有一個令到自己可以振奮人心嘅歌 list， 我真係強烈建議你去 set 翻一個。而我最中意嘅呢，就有呢幾首啦。我知道有啲朋友咧，佢係比較中意去打造一啲安寧嘅環境，去俾自己沖涼嘅。喺啲水幫自己淨化嘅時候咧，佢係無敵享受寧靜呢一個環境嘅。而呢一類嘅朋友咧，我更加有一個小方法可以令到我哋更加 relax 嘅，就係氣味治療法啦。將你嘅沐浴露換成你最中意聞嘅香味咧，你將佢泵3下落自己隻手度，搓完起泡之後咧，揞落去自己嗰度，深呼吸3次，幻想一下呢種香味咧係充滿晒入去你嘅身體入邊，而且佢係湧入你每一個器官，你慢慢咧你就會感到係超級 relax 同埋係好治癒嘅感覺。呢一個方法咧，我係經常使用，真係會好舒服。至於呢個氣味治療法點解會 work 呢？如果你哋想知嘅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我下次再解釋俾你哋聽。即刻嚟到第2點，就係營造自己嘅成功感。古語有云，幸福係會傳染嘅。因為喺我哋最低潮嘅時候呢，我哋最感受唔到嘅其實就係幸福。而我發現呢，最容易令到人幸福嘅呢，就係擁有呢個成功感。而成功感呢，係無敵簡單就可以擁有㗎。基本上就係你係真心戥人哋開心，而人哋因為你而幸福。呢一個成功感呢，係一定會幫到你手，製造到呢一個嘅幸福氛圍感呢，人哋會因為你而覺得幸福，而呢個成功感就會慢慢跟住你，所以幸福亦都會慢慢跟住你。真心替別人開心呢樣嘢係點？其實係超級簡單。我諗大家都會有一個嘅經驗啦，就係你係會 exactly feel 到，當人哋好敷衍地稱讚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嘅感受其實係自己會知㗎嘛。真心去稱讚別人，而人哋感受到我哋嘅真心嘅時候呢，佢先至會覺得幸福。而呢一種幸福呢，係絕對會反彈喺我哋嘅身上面。當然啦，人哋因為我哋幸福呢樣嘢呢，其實仲有好多細微嘢我哋係可以去嘗試嘅，例如去做義工啦，例如去餵流浪貓狗啦，又甚至乎係你讓座啦，俾陌生人一個笑容都好啦。呢一啲好簡單嘅行為呢，其實已經可以令到人哋覺得好幸福。慈善呢係唔分大細嘅，只要我哋抱住個善心去做就夠。而以上咁多個方法呢，其實佢都係為咗令人哋幸福，而呢個幸福呢，係會幫到你去營造你自己嘅成功感㗎。而嚟到第3樣嘢就係壞咗嘅人同埋事一定要處理好。先講事啦，一啲物件啦，例如你喺屋企呢發現到有一啲家私壞咗嘅，例如係燈啦，佢壞咗啦，又或者佢閃下，但一直冇整嘅麻煩，
去咗修理先。而一啲嘅水龍頭漏水啦，碗上面咧會有一啲崩口啊，一啲缺角咁樣咧，麻煩全部掉咗佢。至於壞咗嘅人，我哋一律以 delete contact 嚟做呢一個解決辦法。你係有一類人，你一開 Instagram，你一開 Facebook，你就覺得好眼冤，你唔想睇落去。又或者有一啲人咧曾經對你留過一啲唔好嘅言，你都會覺得喺心入邊好唔舒服。麻煩呢啲一一剷除，因為當你每次開 Apps 而你 feel 到呢一種嘅能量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運氣就喺度洩漏緊嘅啦。所以你要提升運氣咧，第一件事其實你就要減少你嘅運氣洩漏。第四就係將你嘅 icon 換成開心嘅自己。呢樣嘢咧，可能好多人唔信又或者係未聽過，但我即將用一個好貼地嘅方法去解釋一個現象俾你聽。呢一樣嘢咧都係特別針對你哋嘅事業財運。當財運增加嘅時候，冇人會覺得自己冇運氣㗎啦。而運氣呢一樣嘢咧，其實通常我哋運用喺同啲唔熟嘅人之間嘅，因為同啲熟人之間咧，我哋可能其實已經係用緊一個叫做信譽，大家講嘅誠信，咁所以運氣呢個比例咧就會少啲。而我講嘅換成 icon 呢樣嘢咧，就係俾一啲唔相熟、唔識你嘅人去睇嘅。要留意下一樣嘢，就係當事業運比較好嘅嗰個人咧，佢 icon 往往都係擺自己而且好自信嘅嗰一啲相出嚟。而喺心理學上面嚟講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接納自己同埋認可自己嘅行為，亦都係屬於一種自信。而 icon 其實就係你嘅電子分身。幻想一下呢個迷你嘅自己咧，佢會係成為你嘅分身，然後佢會同你一齊去奮鬥賺錢。而呢個時候，你會希望邊個同你一齊奮鬥去賺錢呢？海綿寶寶。如果你希望係同一個八面玲瓏嘅人一齊合作呢，你可以換一張自己好靚又可以代表到自己嘅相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想我同一個有責任好穩重嘅人去合作嘅話呢，你可能可以換上而家已經好流行嘅工作眼照。咁少嘅改變，迷你版嘅你就會同你一齊去吸金。第五個運氣嘅來源其實就係你留俾你自己空餘嘅時間。係咪有少少抽象呢？其實意思即係你留咗幾耐時間俾自己呢，你嘅運氣就有幾多。當你將你好多嘅時間留喺工作上面，你會發現你老闆咧會好運啲。但如果你有好多嘅時間留咗俾你啲朋友呢，就可能你要聽佢呻啦，同佢食飯，同佢睇戲等等，你會發現你啲朋友都會好運啲。因為所有運氣都係你花咗幾多時間喺你身上。你可以走去學嘢，亦都可以喺屋企乜都唔做，做啲咩其實唔係一個大問題。而個重點就係啲時間一定要花喺你自己身上。好啦，輕輕鬆鬆分享咗以上5個嘅小方法俾你哋啦，希望處於低潮期嘅你一定要明白，我哋都係過來人。咁如果你係試咗呢個方法 work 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下次再見。